人均500蚊，瘋狂食。星期六晚出發，2日一夜去順德。第一站嚟到漁人碼頭，呢度有勁多攤檔。買完嘢之後呢，可以坐喺呢度食。呢度嘅地方呢，冇話好大，但係幾熱鬧㗎喎。我覺得夜晚呢，可以過嚟行下嘅，氣氛好唔錯。呢度呢係一個打卡場啊，跟住勁多人喺度做生意，幫人哋影相。第二日嚟到呢個步行街，成條街都係賣嘢食嘅。網上面係咁推介呢一個魚皮一哥，真係超多人喺度排隊。咁最後我就幫襯咗啲路邊攤。呢個15蚊嘅魚皮都幾好食，啲魚皮咧係勁脆。呢個都係網上勁推薦嘅龜苓膏點。啱講得好勁啊！顛覆你食龜苓膏嘅概念喎。一碗咧都幾貴喎，25蚊。燒鵝喺度咧都幾出名㗎，係幾脆幾香。食得差唔多咧，就要周圍行下啦。佢呢度有個清輝魚，個人認為就唔係好特別啦，但係食飽嘅話過嚟行一轉都 OK 嘅。喺順德可以係咁食，飽又可以周圍行下，我覺得都好唔錯。菠蘿加留言順德，即刻 DM 你今次嘅行程。